早晨，而家係朝早嘅8:45，我喺大學火車站。因為年初三會帶大家去東北行大運，仲有食呢個客家盤菜。我哋今日跟嘅旅行團係 Charles。你好。今日咧就會跟呢一個旅行團咧就去玩嘅喎。我哋出發啦！大學火車站咧就行到嚟呢度個碼頭咯喎，而家就等上船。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個風光都好靚嘅噃。佢呢度咧，如果你上船之前咧，你可以去個洗手間啦。哇，個洗手間真係好整齊、好乾淨啊！pan過嚟俾你睇睇成個碼頭嗰個樣啦，好舒服噶。哇，仲有呢個放風箏添。哇，好靚啊！隻風箏，飛啊飛啊，飛高啲，飛高啲。zoom 下先。哇，佢對你哈哈笑喎，你睇下。好啦，呢隻咧就係我哋今日上嘅船啦。我哋出發啦！其實我哋今日咧係一次過去2個公園嘅，都幾抵嘅喎，一齊去2個公園。原來我哋咧就係去香港嘅國家地質公園東北園區，而家我所指嘅呢一度。咁我哋途中咧亦都會經過另外一個公園嘅喎，就係咧印洲塘嘅海岸公園。我哋同時有2個公園嘅，咁我哋亦都會喺而家睇呢個路線，我哋喺馬料水出嚟咧，就會經過呢度一個好狹窄嘅海峽，好得意㗎，好長好狹窄，兩邊都係山嘅。一路出嚟出到呢個尖尖呢個嘴呢度咧，呢度紅色嘅尖尖呢度咧，就會轉彎入翻去入邊呢一個好窄嘅位，窄到喺大家喺地圖咧，好似覺得係冇路㗎咯喎。點過去啊？到時你就知，好唔好？我哋會喺呢度嚟翻呢個印洲塘海岸公園之後咧，我哋又會上岸咁上岸咧，我哋會行一陣，然後咧我哋就係中間嘅嗰個最精彩嘅節目啦，就係我哋嘅盤菜大宴啦中間嘅盤菜食盤菜啦，食完盤菜之後咧，我哋就會行過去荔枝窩，一個好古老有幾百年歷史嘅客家村。喺嗰邊咧，我哋就會有同事咧同大家一路行一路導賞。之後我哋係經翻荔枝窩咧，再經過印洲塘咧，翻嚟馬料水。咁我哋翻到嚟大概會係下晝嘅5點零鐘到啦。我哋已經嚟到呢個三丫村啦。呢度咧水清沙幼，啲水咧係可以清澈見底噶。好啦，到咗三丫村啦，包圍我哋嘅再唔係高樓大廈，而係清新嘅空氣同埋綠色嘅樹木，好舒服啊！好啦，我哋要繼續行啦。嚟到呢個位置，我哋望到嘅地方咧叫三丫灣，係啦。咁咧三丫灣咧，其實咧中國人改名好直接嘅，就係見到嗰地形或者嗰度有啲咩地標性嘅建築物或者城咧就改名嘅。呢度咧好似啲樹丫咁樣咁所以咧就叫三丫。我哋食完好豐富嘅盤菜之後咧，咁就當然要食完飯就梗要做下啲運動啦。咁咧就經過我哋行咗一段路啦，咁都好平坦嘅，同埋啲路咧好易行嘅，全部都係石屎地嚟嘅。咁就上一個少少嘅斜坡啦，咁就會上到嚟呢一個嘅觀景台。咁呢個觀景台都好舒服嘅，咁有得遮陰啦。哇，一覽無遺啊！個風景全部都係綠色同埋藍色。真係好靚，佢哋起咗嘅村屋喺度啦。咁佢哋揀選起個村屋嘅位置呢，咁其實都係佢哋當地人即係計個度夠嘅 so call 嘅風水地啦。咁就係同埋要有一個安全同埋一個好平坦嘅地方去建築佢哋嘅家園啦。咁呢個就係佢哋嘅村屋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又落去睇下啲得意嘅石頭啦喎。Let's go！呢度有個窿窿其實嗰度有好多窿窿㗎。呢度有啲窿窿呢啲窿窿咧啱啱咧就有啲手指插落去，啱啱好。嗰度都係嘅，啱啱咧就有啲手指插落去。我諗咧就可能係即係幾百萬年前咧，我哋連呢個咧呢叫一陽指不斷插咗好多窿窿喺嗰度。呢度咧就手痕篤咗一下啫。呢一下咧。知唔知係點解會有一個窿窿一個啱啱有個手指位篤落去個位咧？知唔知點解啊？
知唔知啊？有個鐵殼，係啦，冇錯啦。點樣有個鐵殼喺度嘅？唔知啊，係啦，冇錯啦。啊，原來咧呢啲咧粉砂岩咧，其實本來就係啲泥啊，好軟嘅啲沙泥咧。咁我喺度囤積嘅時候咧，堆積嘅時候咧，咁可能佢咧就有個窿喎。又或者可能咧，本來夾住隻嗰啲，可能係一啲死咗嘅蜆啦，嚿肉啦，我夾咗喺嗰度喎。咁咧就有個窿嘅時候咧，個肉咧腐爛咗咧，就得翻個窿喎。係啊，窿咧就好似頭先個原理一樣啦。喺啲地下聲經過嘅時候咧，就會將咧嗰啲鐵質咧，就喺嗰個窿咧，就喺度咧。一路咧就係囤積咯喎，咁啊佢啱啱咧就圍咗一個圈，將個窿咧包咗一個圈，包咗一個圈咧就好似有鐵甲保護咗咯喎，咁啊所以咧，如果當呢一浸咧冇咗之後咧，個窿咧就仲喺度啦，咁啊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呢個窿係特別堅硬喎，好似真係有嚿鐵喺度喎，通常咧生晒鏽噶嘛，面咧向上咧就綠色喎。嗱，佢反背咗之後咧係咩色啊？咩色啊？哇！如果陽光照嘅時候，哇，好似好金屬色喎，係啦，冇錯啦，銀色嘅樹葉即叫做咩樹啊？葉樹。妹我幫佢講埋個答案啊！你叻啊！係啦，呢啲叫銀葉樹。銀葉樹咧，本來就唔特別嘅，不過咧佢又樣樣都特別喎，因為咧嗱佢咧係屬於紅樹林嘅一種喎，係啊，紅樹林通常咧浸住喺水度噶嘛，嗬，又細細棵嘅啫嘛，但係冇諗到哇咁大棵都叫做銀葉樹，喺呢度都唔近海啊，原來咧銀葉樹咧佢係比較咧潮漲大，即係個我哋所謂咧潮漲大嘅咧比較上邊嘅嚇，咁啊上游嘅地方嚟嘅嚇，咁咧就呢啲咧銀葉樹咧，因為佢哋咧距離個海咧比較遠啲，所以佢哋可以生得比較大棵嚇。咁啊，如果佢浸喺水嗰啲咧，通常都係好細棵嘅啫嚇。咁啊，銀葉樹咧，佢哋咧同其他紅樹林咧都有個特性嘅。就係因為咧，佢哋咧個下低啲泥土咧，都係一啲咧其實好鬆軟嘅泥土嚟嘅，咁咧而佢哋又要面對咧潮汐漲退咧，嗰啲海水咧，即係漲嘅時候同退嘅時候咧，其實都好急嘅喎。有冇聽過喺英國咧試過咧執蜆嗰啲即係20幾個中國人咧，俾水退嘅時候咧扯咗落海啊，浸死咗啊！你諗下人都可以扯走嘅。個水嘅力量係好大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哋咧面對咧水潮汐漲退咧，每日咧都要俾人咧拉扯咧，所以咧佢哋咧如果個根唔夠大嘅話咧，攬唔實個地下咧就會俾人扯咗去。咁所以你見到咧呢啲銀葉樹咧，佢為咗適應個環境咧，就將自己嘅根部咧就好發達啦。不過發達係全部紅樹林嘅紅樹林嘅樹咧嘅特性嚟㗎啦。佢哋咧就將自己嘅樹根咧就係好多好密集，就好似啲電纜咁咧散出去，哇！覆蓋嘅範圍好大嘅，係啦。咁啊呢個銀葉樹咧仲犀利，佢生長埋板根，板根咧就係可以阻擋啲水啦嘅流走啊成啊咁，或者阻擋啲水啦。而最大嘅作用咧就要，因為佢咧想將自己生長得高大啲，需要啲板根咧支撐，係啦，要支撐佢自己高大啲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咧呢啲銀葉樹嘅板根咧係好特別嘅，係啦，好發達嘅啲根係好多就算啲沙泥俾水帶走咗，啲樹根咧都仲可以露晒出嚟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呢啲銀葉樹嘅特色啦你睇下呢啲樹根咧下低有啲咩生物啊？有好多蟹窿㗎，好多蝦蟹咧就利用呢啲嘅樹根下低咧就做一個庇護嘅地方。呢個乜嘢啊？呢嚿樹頭啦，有病嘅時候咧生出嚟嘅咯，咁咧就所以咧其實咧紅樹林咧就有啲根部咧亦都係好多其他即係小生物嘅棲息嘅地方嚟嘅。銀葉樹仲有一個地方比較特別咧，就係咧佢嘅果實
佢個果實咧或者呢邊嚟呢邊咧係呢邊啦。咁啊有個龍骨嘅喎，係啦。如果我哋將呢個加兩點似乜嘢啊？鹹蛋超人。鹹蛋超人係啦，冇錯啦，成個鹹蛋超人嘅面譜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呢啲又叫做鹹蛋超人樹，係啦。咁咧就紅樹林咧，其實咧佢哋要適應嘅環境咧，其實咧佢會不斷咧演變自己。銀葉樹咧就令到自己嘅果實咧就好似一個波波會浮水嘅，係啦，會浮水嘅。咁咧佢哋咧呢啲果實咧跌咗落去嘅時候，因為下低咧好多時俾水漲住啊，咁啊會俾水沖走。咁佢哋嘅生命力好頑強啦，一旦俾水沖走咗之後咧，去到一啲泥灘上邊喺着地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會開始萌芽，另一棵新嘅小樹就出咗嚟啦。呢棵小樹就喺呢度啦，咁咧佢哋咧即係個果實咧一定咗咧，就喺泥灘度扎根，咁啊另一棵小樹就誕生㗎啦。你放喺嗱，你泡喺呢邊咯。好啊，下一次咧嚟到有一棵小樹啦，咁咧就呢個咧就係銀葉樹最厲害嘅地方。咁啊講開紅樹林啦，我問你啦，我哋咧喺米埔，即係香港嘅西面啦，米埔啊、後海灣啊，見到嘅紅樹林大棵啲啊，定係將會喺呢度荔枝窩見到嘅紅樹林大棵啲咧？例如我以水筆仔為例啦，呢個大棵定細棵啲？細啲啊，嗬，係啊，嗰個米埔邊好大棵係嘛，高過人喎，係咪啊？係啊，我哋可以喺啲整個浮即係有啲浮橋咧行得出去噶嘛，係嘛？咁你知唔知點解啊？水多啲，淡水多啲，啱咁咧仲有咧，係啦，原來咧其實咧水係好重要嘅，係啦，你諗下，如果一棵樹咧成日浸喺個，或者你成日要你飲海水你得唔得啊？唔得噶嘛，係啊，你又仲要浸喺海水飲海水喎，你淨係諗下計佢點樣去排鹽啊，點樣去抗鹽啊，你已經咧冇精力去將自己咧飆高啦。調翻轉係啦，你喺米埔後海灣，你嗰度咧啲水會淡啲啊？點解啊？因為珠江口嘛，嗰度啲水咧有珠江不斷係沖溝淡咗，嗰啲海水咧就已經係淡咗好多啦，就冇個鹽分冇咁高。因為呢邊咧近大海，特別好似西貢，你見到啲紅樹林仲矮啲啊，水清，真係海水鹽分又多，所以咧嗰邊咧啲紅樹林係好矮嘅，經常浸喺水入邊嘅。米埔啲就好高大好粗壯嘅好多啲白色啲點點咁呢啲係鹽嚟嘅咁咧如果你夠膽係鹹嘅係鹹嘅。我哋有時咧望過去咧有少少反光咧呢啲樹葉咧有少少反光咧令嘅咧咁嗰啲就係嗰啲鹽精粉啦。係啦，就係將嗰啲咧佢將佢嗰啲呢隻咧叫做桐花樹啦。佢哋就將嗰啲咧海水入邊咧鹽分咧就喺佢呢啲樹葉咧有啲鹽墨線喺個鹽墨線咧排翻出嚟，分泌出嚟好明顯啦呢個。係喎，呢個真係好明顯。係啦，係嘛，好明顯咁呢啲咧白色嗰啲就係鹽精嚟㗎啦，係一啲佢。OK， 咁大家嚟到咧，呢個係荔枝窩咧，其實咧佢咧村後有風水林，呢個村前有風水林。呢一片嘅風水林咧，其實咧就係咧由呢個幾百棵，即係講緊200-300棵，即係成個範圍嘅銀葉樹，呢啲咁即係嗰啲板根嘅銀葉樹咧所組成咁呢啲嘅銀葉樹嘅中間咧穿插咗咧香港咧最粗壯嘅魚藤，大家會見到啦，呢啲係魚藤呢啲叫白花魚藤，白花魚藤咁你就你會見到咧呢啲嘅魚藤咧粗過我條腰而家唔俾入咧，主要咧就係呢度有棵樟樹咧就死咗，咁咧就有一節咧就已經鋸咗啦，但係另一節咧就未鋸咁咧佢隨時有冧落你嘅危險所以咧就唔俾你入去啦咁咧但係咧又點解唔鋸埋佢咧？咩原因你諗下，有咁多魚藤咧靠呢棵即係枯乾咗嘅樟樹撐住，佢一旦咧未搞掂咧撐得起呢啲魚藤咧一旦咧都唔喐佢咧，我哋就冇得呢條棧道可以行啦咁咧就
咁但係如果佢日後解決咗咧，就會搞掂。咁我哋講翻呢個魚藤啦，呢個魚藤咧叫白花魚藤啦，咁咧就魚藤有咩作用㗎？魚藤咧就咧渡魚嘅，因為佢咧即係以前咧啲村民咧就通常咧就會將啲魚藤咧就會係即係即係斬咗之後咧，咁會係浸水啦，跟住咧就榨汁啦，嗰啲魚汁咧就係啲好劇毒嚟嘅，咁佢哋就會將啲魚汁咧就走去一啲咧魚骨，即係洞口啦，啲有魚出入嘅洞口咧就揸爆佢，啲魚汁啲即係魚藤汁咧爆咗出嚟之後咧，咁咧就會導到啲魚咧就會浮晒上嚟㗎啦，即係好似你落咗啲山埃咧，佢食咗之後咧浮晒上嚟咁嘅，咁咧就咁啊呢啲魚藤毒咧係好毒嘅，係啦，即係歷久不散嘅，即係犀利嗰啲 DDT 因為咧呢啲魚藤呢個樹汁咧飄去邊咧，好多生物都死嘅，珊瑚死、魚仔死，咩都死咁所以咧就好劇毒嘅，即係佢唔係單整死啲魚其他啲生物都整死埋嘅，咁所以咧其實好早之前咧，即係政府咧已經禁用即係用魚藤毒嚟做嘅。OK， 我哋而家落咗山啦，咁落到山咧，咁就去咗頭先我哋好遙遠睇到嗰個村落啦。咁咧佢哋呢度咧有學校啦，同埋咧仲有呢個祠堂噶喎。好啦，而家入村去玩啦。呢日嚟到咧，呢個荔枝窩村後邊有風水林嘅一個地標性嘅景點呢個地標嚟嘅，地標嚟㗎。你而家影到呢個窿咧，啲人就唔使講，啲人知係到荔枝窩。係啦，咁咧就呢個係地標嚟嘅，荔枝窩地標嚟嘅OK， 咁我哋而家嚟到咧，即係一個叫做地標性嘅植物啦咁呢棵咧叫做秋風秋風咁咧就以前咧唔認做咧就係呢個重陽木因為無論樹或者樹葉咧都好相似嘅，即係其實咧根本咧個分別都唔係太大，都係兄弟咁咧就呢棵樹咧又係咧講緊一個超過100年嘅歷史㗎啦咁你見到咁粗壯即係10個人或者6、7個人先圍得住佢㗎啦咁呢一棵樹咧就因為咧就俾細菌蛀咁咧就其實咧而家得個樹皮㗎啦，呢個樹皮咧係好貫徹始終即係由呢棵樹去到上邊都係得個軀殼嘅啫，得樹皮嘅啫，佢唔係話即係得呢度樹皮，係成棵都通晒㗎啦咁咧就我個仔真係試過經過下底望上去啦，佢話咧全部都係窿嘅咁樣咁啊喂，數下啲拳頭咁大嘅窿啦咁樣有幾多個咁你估下幾多個？佢話咧有12個喎，真係我又冇親自數過，咪信佢啦，有12個拳頭咁大嘅窿因為你見到其實咧嗰啲縫係斷咗成日嗰啲全部都係窿口嚟㗎啦全部都係窿嚟㗎啦，你諗除咗啲幼枝係即係實心嘅咧，其他都好多都係窿咗啦。都有生命㗎喎。係啦，咁呢個咧就係重陽木咁就你而家見到其實咧好多啲腫瘤咁咧即係好似頭先我喺銀葉樹嗰個介紹過啦因為佢受傷或者受細菌感染去保護自己，即係好似一嚿嚿腫瘤腫咗出嚟啦所形成啦。咁咧就其實咧呢個秋風咧，其實咧生存咧其實係即係可以表達到一個生命力嘅頑強，亦都咧係改變咗其實一般植物咧嘅構造嘅。好多時咧我哋咧就講一棵植物咧就話咧樹心即係將根部吸到個水咧向上即係升上去。咁就跟住做一啲嘅光合作用即係樹葉度光合作用，跟住就係將啲營養咧喺個樹皮咧就輸送翻落嚟，咁幫助佢成長啦咁但係咧個樹心冇咗，咪輸送唔到水上去咯咁咧咁奇怪嘅咁但係咧植物就係咁犀利啦佢可以用樹皮咧做埋咧即係輸水嘅功能咁所以佢唔需要死。係啦咁咧就有啲植物咧，或者有啲農夫咧會運用咧呢一個樹木嘅特性咧，係令到佢豐收嘅
例如可能我種桔，或者我種碌柚或者種荔枝，種咩都好啦，可以令到咧呢個原理咧令到我豐收啲嘅話，啲果實咧大粒啲嘅喎。除咗咧修剪之外咧，我做咗一樣嘢就可以令到豐收啲嘅喎。點樣做法咧？頭先話營養喺上面落翻嚟啊嘛，樹皮度係啦。咁啊點樣可以令到啲營養唔落嚟咧？等我啲營養咧灌輸在啲果實度咧。界生佢。係啦，冇錯啦。佢就喺個樹皮嗰度咧，卡啦咁啊界咗去，界條痕啦界深咗去。咁咧嗰啲營養咧就落唔到嚟啦。咁啊焗住咧就喺上邊咧嗰啲果實度啦。咁啊嗰啲谷大咗啲果實，係啦。唔係粥有咩用啊？晾衫粥，有得食。晾衫粥係啦，其實粥咧做乜都得㗎。嗱，你諗下，食有竹筍咯喎，攞嚟竹做嘅藤椅啊，竹做嘅台啊，竹做嘅筷子啊，乜嘢都原來都可以用竹做啊，竹嘅飯桶啊、飯殼啊，乜都有咯喎。咁所以原來竹咧，其實咧係我哋中國人咧，基本上咧係唔可以缺乏嘅材料嚟嘅。所以咧，如果你係中國人去到一個地方要立村嘅時候咧，第一樣嘢要種嘅植物係乜嘢啊？就係竹。係啦，你冇竹不成事啊，真係所以咧，竹係又粗生又可以好有用途嘅嘢嚟。咁所以你擔挑都用竹做啦，係嘛？你出擔出醒啦都要靠佢啊。咁所以竹係好有用嘅。但係竹樹開花好唔好㗎？唔好啊，係啦。咁啊，因為咧，其實咧，即係無端端佢咧就唔會開花嘅。直至咧就係話，當個土質變壞。或者係即係個地方係唔適合佢生長咧，佢透過開花移民，係啦，佢啲花粉都會隨風飄上去第二度，咁啊佢要走啦，咁啊開花走咯，搬竇啦，開咗花之後啲竹就死㗎啦，咁所以咧即係竹樹開花咧唔係好事就係咁啦。三孖村啦、荔枝窩啦、梅子林啦，即係呢3條村咧主要都係姓曾嘅。即係姓曾係大姓咁咧，所以基本上咧喺呢度咧嗌曾生咧都啱咗80%㗎啦，唔會嗌錯嘅。咁咧就一個客家人咧，即係如果你即係其實咧以前傳統咧一個客家人咧，佢去到咧一條村嗰度咧要立村嘅話咧，其實咧佢最重要就係要咩啊？要起個祠堂祠堂咧對一條村嚟講係好緊要，因為祠堂除咗佢供奉祖先祈求平安之外咧，另外咧亦都有議事啦同埋一個即係做開大會嘅地方嚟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咧逢係啲祠堂咧，佢啲建築材料都係比較堅固啲嘅咁啊同埋即係整得靚啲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傳統嘅客家村啦咁所以咧佢哋都會一定有自己嘅祠堂。係啦，咁你見到呢個祠堂其實咧，佢都會有一個即係類似天井啦，即係你就呢個前面呢個啦咁咧就即係呢個即係同我哋中國人咧，即係嗰個即係順應天命咧，或者即係天人合一咧個概念一樣，因為咧其實咧佢天井咧即係方便同天對話，係啦，咁咧就。係啦，咁亦都呢度都係一個收雨水，跟住有一個排水口嘅地方啦咁咧都有一個即係祠堂都會上一級咁樣比較高咗嘅地方咁咧就呢個就係姓曾嘅祠堂，隔離咧就其實呢度仲有2個咧姓黃咁咧就即係據說咧就話咧立村嘅時候嘅荔枝窩咧就姓黃嘅黎先。不過因為佢自己人比較單薄，所以邀請咗咧梅子林嘅姓曾嘅落嚟咁咧就姓曾嘅家族咧個繁衍能力比較強，咁所以咧後期咧荔枝窩咧就變咗姓曾嘅天下，姓黃咧就變咗少數。今日好多謝旅行家帶我嚟到荔枝窩玩咗日好開心嘅一日，你都快啲嚟玩下啦，拜拜。